小朋友，我哋今日睇嘅故事書叫做《我不怕看醫生》，出版社柏雅出版社。小獅子同小老虎都感冒啦，哈啾哈啾。小獅子呢，唔打針喎，打針冇痛啊，我唔打，我唔打啊。小獅子呢，又唔食藥喎，藥啊好苦啊，我唔食，我唔食啊。小老虎呢，唔係咁樣噶喎，又打針又食藥，病呢就好快好返啦。而小獅子呢，因為唔打針同唔食藥，佢個病呢就好嚴重啊！瞓喺張床上邊，眯埋雙眼，好辛苦咁喎。小獅子呢，食藥打針，個病呢先會好噶。小獅子呢，聽到老虎仔咁樣講，因為見到佢好返，就開始食藥啦。仲呢願意打針啦。跟住呢，獅子好返啦，仲可以同小老虎呢一齊去玩啊，一齊去踢波啊。好啦，俾小朋友嘅説話啦。好多小朋友病咗呢，都好怕打針同埋食藥嘅。媽媽呢，要引導小朋友病咗呢，就要打針食藥。如果唔係病就唔會好。孩子打針食藥嘅時候，媽媽要喺旁邊加以鼓勵同讚賞啊。係咪淨係媽媽呢？爸爸都得嘅。咁個故事今日就講完啦。我需要呢啲啊。